呢個係宋慧喬。話說夏天除咗為大地帶來美腿唔係帶來雨水之外呢，亦都帶嚟好 Q 多蚊蟲嘅。所以我較早前呢就分享咗一啲方法，可以等大家有效咁驅蚊。有一種仲要係一勞永逸嘅添。而喺幾日前，消委會呢就為市面上有賣嘅一啲驅蚊劑進行測試，睇下佢哋嘅驅蚊成效有幾大啦。個測試聲稱呢，仲要唔係用模擬器去誘捕，而係用真人實測，用生命值硬接喎。哇！香港人真係好拼搏啊！咁就測試咗大部分價錢比較平嘅嗰啲呢，反而冇問題喎。之但係當中有部分嘅驅蚊劑成效低都算啦。有一隻牌子嘅驅蚊劑賣到勁貴之餘，仲發現裡面有啲成分係調翻轉吸引啲蚊過嚟嘅。正所謂喺非洲每過60秒就過咗1分鐘，喺搭車嗰陣每磨袋60秒就阻住後邊啲人1分鐘。而用呢隻神奇驅蚊劑嘅測試員呢，每過咗60秒就吸引咗102隻蚊過嚟咬佢。喂，黐線咩料啊？愚人節禮物嚟㗎？人哋啲驅蚊劑就驅逐蚊蟲嘅，你嗰啲係點啊？拎嚟驅動蚊蟲啊？即係買嚟咧就唔係用喺自己度嘅，就係咧同啲成日 free ride 咩都唔帶嘅行山 friend 咧噴落佢哋嘅身上，等佢哋可以俾啲蚊啊、蟎蟲啊咬到成身都係咁樣啊！最過分嘅係咩啊？係個廠商回應呢個測試結果嗰陣啊，夾硬兜話自己呢隻處方咧主要係拎嚟保濕而唔係驅蚊用，仲話拎佢嚟做驅蚊測試對佢唔公平喎！哇！理直氣壯喎！依家講緊你驅唔成蚊反吸蚊啊！你就 sprint 咗去保濕嗰 part，你唔好直接話菠蘿包冇菠蘿，螞蟻上樹冇螞蟻，櫃員機都冇櫃員啦！當我冇講過呢個，所以防蚊蟲路唔防蚊蟲都好合理噶。咁乜笨？所以今日就係同大家分享一啲根本就唔需要網購，都有一大堆擺到明嚟呃人，又或者貨不對版嘅一啲產品。話說呢期咪興啲咩手打檸檬茶嘅，至於點解興就唔知啦。可能係因為檸檬熟了，吃檸檬吧啩。咁就有位網友就諗住順應潮流，諗住試翻杯睇下咩料啦。原本就諗住一路慢慢行一路飲嘅，點知飲冇2啖就冇晒啦。佢就覺得好奇怪啦，明明叫咗小冰㗎喎。於是佢就拆咗個杯套嚟睇下入邊。哇！大家望下啲冰，多到可以拎嚟做水冷風扇嗰啲雪種啊！黐線，叫咗小冰都成杯都係冰，咁正常冰即係點啊？多到爆出嚟，可以拎嚟砌冰雕咁樣啊！嗱，奉勸咁多位仲未試手打檸檬嗰啲朋友仔，想飲檸檬茶都係正正經經去翻餐廳飲算啦。你睇下，同某間連鎖快餐店嘅普通檸檬茶相比，真係有天淵之別啊！跟住呢個亦都好犀利下，有位網友喺1個月前呢喺某間文具鋪度見到嘅，大家睇唔睇到有啲咩問題？睇唔到啊？俾個正版嘅俾你比較下就應該睇到噶啦。哇！你睇下佢抄到10足10啊，改少少就博人哋睇錯買錯喎。跟住上課嗰都唔知係有心定無意，仲特登放喺正版嘅隔離喎。最搞笑係呢，大家留意翻正版，佢唔同顏色嘅蓋呢係代表住唔同嘅筆芯硬度噶嘛。但係佢呢度呢，犀利咯，無論係咩顏色嘅蓋都好，佢哋全部都係2B 嘅硬度，犀唔犀利？係咪有啲咩寓意咁樣啊？無論係咩膚色嘅人種都要公平對待。哇，開心仔啦！如果你淨係需要2B，但係又好好色嘅話，咁就唔怕咩顏色都買啦。但係點解一定要係全部都係2B 呢？我知啦，大家睇下下邊啲簡體字。哦，咁 UNC 個 C 仲唔係 stand for China？ 同埋重點係 2B 呢喺中國係粗口嘅代名詞嚟㗎，意思係即係鬧人哋蠢啊、反應慢啊、行為不當等等，亦即係呢排咁樣嘅筆芯喺佢哋嘅眼中所見到嘅景象呢，就係咁噶啦。哦，原來佢哋嘅產品嘅真正用意呢，係串佢哋，如果咁明顯係假嘅都買嘅話呢，咁啊真係姜太公釣魚，真係蠢咁解啦。不過連鎖快餐店又唔一定係好嘅，有位網友喺某間連鎖快餐店度買咗個早餐外賣，咁啊諗住齊啦，咁就拎走啦。點知翻到公司食嘅時候先至發現塊雞翼豬扒薄成咁啊！你可能會話：哇，差唔多食晒先嚟影，因為嗰啲臨尾嗰啲邊位先咁薄啊，拎嚟老屈佢哋啊！嗱，另一位網友都同樣地遇到類似嘅情況，今次佢咧就影得更加清楚啦，因為佢係啱啱開始食冇耐就已經影啦。喂，點啊依家？廚師表演緊刀工啊！豬肉乾都隨時厚過佢喎，啲粉厚過肉嘅河馬就見得多啫，但係炸粉可以厚得過塊豬扒，都真係第一次見喎，而且仲禍不單行噶，除豬肉片仲送你一粒燶咗嘅蛋啊！跟住你可能會認為係咪外賣質素比較差，堂食應該冇問題啦啩？咁你就錯啦，都係來自同一間連鎖快餐店嘅作品啊！塊西多士更加過分啊！展示出嚟嘅圖片咧係咁嘅。
睇落都正正常常啦，係咪？點知結果出嚟，哇！呢塊咩嚟噶？呢塊係西多士，俾車剪過嚟啊！喂，呢塊唔係，呢張係炸腐皮嚟啫啩？當事人都忍唔住拎佢隨身帶住嘅個捲尺出嚟度下，有幾厚啊？哦，唔係啊，佢哋諗住轉型啊，因為依家要配合全城走數，由膠餐具轉晒做啲加晒膠膜嘅紙餐具，所以咪默默推出西多紙同埋吉列豬膜咯，方便我哋成 set 一次過燒俾先人噶。哦，唔怪得連煎粒蛋都咁燶啦，原來唔係俾我哋食嘅，明晒啊！西多紙。話說咧，每逢3、4月咧，除咗好多櫻花睇之外咧，更加有好多產品咧就會同櫻花有關嘅。有位網友就睇到，呢啲物幾得意喎，成個圖案啲狗狗同櫻花嘅配搭都幾靚啊！結果大家估下點樣？大家係咪估緊着上腳嘅時候出嚟嘅效果係強差人意呢？ No no no， 因為當事人喺買之前，佢揭開包裝一睇，哦，原來啲櫻花只係印喺包裝上面，對物本身係得啲狗狗嘅咋。不過呢位朋友就冇咁好彩啦，佢買咗翻嚟先至發現個招財貓係就咁印喺包裝度嘅。幾好啊，粒糖冇乜色素啊，幾健康。放筆芯嗰位店員係有心定無意呢，就唔知啦。不過呢個呢，就肯定係有心噶啦，唔止有心啊，仲有機添啊！大家望下呢批有機薯仔賣幾錢？一盒4粒左右，盒盒都講緊港紙2000蚊以上喎。點解可以賣咁貴嘅呢？2000幾蚊都唔好話港紙啊，就算係跌穿5算嘅 yen 啊，都嫌貴啦。唔通佢識得自己行入啲田度，自己種自己，然後無限繁殖，哇，發達大計喎！哦，唔係啊，因為佢係有機噶嘛，就好似嗰支咩全天然有機滋潤防蚊蟲露咁樣。佢比起同類型產品貴3、4倍，原因重點唔係有冇效，而係咩啊？咪有機咯。呢個薯仔都係一樣，都係有機嘅關係，所以特別貴。不過我覺得最好笑都係呢個。嗱，早嗰期咧，啲人咪好興北上去嗰啲咩會員超市度買嘢嘅。咁某位仁兄咧就好買唔買就買姨媽巾喎。咁啊點知到佢要用嗰陣一打開，哇，犀利啦！人哋下一站就天后，佢下一站咧就荃灣西。人哋買樓最忌就係買嗰啲西斜嘅樓，而佢咧就買到啲西斜巾，勁啊！有咗呢個咁貼身嘅設計，終於可以安心執瞓啊！以上就係今日同大家所分享嘅一啲擺到明係呃人又或者貨不對版嘅產品，唔知道大家睇完之後覺得最深刻印象嘅係邊個呢？又或者如果你哋又或者你朋友親身遇過一啲擺到明呃人嘅產品，俾佢哋呃過又或者誤導過嘅一啲相關嘅慘痛經歷，都歡迎大家留言分享又或者投稿。今次條片嚟到呢度，我祝所有睇過呢條片嘅朋友們，日後買嘢唔會再受騙。再見。喺上一集咪笑過呢隻表面扮係紙，內裏卻係膠嘅化妝容器嘅。自從喺香港推行全面走數之後，再睇翻呢張圖，睇嚟佢哋真係有苦衷啊嚇。